今次呢，我就想同大家提幾個人，一個叫 Richard， 佢自己呢亦都提翻起當年呢去長江四川，就係我啦 Richard 同埋阿 Barbara， 仲有阿 Byron。佢哋問我好多關於 Byron 嘅問題，我都答唔出，因為我事實呢同 Byron 嘅聯絡好少。也許今次翻嚟應該要多啲 update。雖然我同佢講咗 Natalie 喺一間叫做 Goodwill 嘅公司度做，但係呢，對於 Byron 嘅資料，其實我應該都要知多啲嘅。Richard 呢已經結咗婚，原來佢娶嗰個叫 Cecilia 呢，我根本都唔認識嘅。佢哋呢喺四川開咗一間學校，叫做樂餐，唔知定叫做樂店、樂館。究竟嗰個噱頭會係點呢？請咗一個意大利廚師，或者係幾個廚師，又會唔會請美國嘅呢？佢哋去好多地方度食嘢，包括佢哋講得出嘅台灣好多小食。佢呢亦都同媽媽一齊嗰日嚟赴宴，一齊食嘢。Richard 呢喺我哋理工裏邊呢，我哋個個都覺得佢知識好廣博。咁呢個亦都記性好好，問嘅問題好多時呢問得好專業，所以呢，當我同佢解釋美國嘅樓市嘅時候呢， Barbara 呢亦都聽緊嘅時候，佢就話：咦，咁我啲客人佢哋嗰啲 terms 我咪要睇得緊啲咯。Barbara 呢亦都係我同學，個女叫 Samantha。佢哋呢今次請我食嘢，所以我後尾我就叫阿 Carly 呢幫我去我屋企呢攞翻啲人參，攞咗3盒俾佢哋分。Barbara 呢原來老細呢係印度人，啱啱上個禮拜先去完 Las Vegas。老細呢，佢哋呢係用好多數字，佢哋嘅記性亦都好聰明。所以今次呢返香港，我得出一個資訊。其實呢，印度人呢係一個種族，我哋唔可以忽略嘅，因為呢，印度裔呢可能將來呢遠勝過中國人添。但係印度人啊，佢哋嘅弱點啊就係呢唔團結、貪污。雖然呢有錢嗰批好強，但係窮嗰批呢就好慘啦。印度呢已經主宰咗呢個電腦業，究竟印度會唔會主宰壟斷埋其他行業呢？以前我哋識嘅印度人呢，佢哋就係做保安，今時已經唔同往日啦。除咗 Richard、Barbara、Victoria， 今次我就冇乜點同佢傾偈，但係佢有一個細路 Clara， 佢先生呢係揸車嘅，因為冇 parking， 所以呢就唔明。Vivian 今次都冇嚟喎，Yvonne 呢亦都係。當我哋見面嘅時候呢，佢哋呢亦都投訴點解咁遲先約。其實呢，好多時約人呢就係咁，
除咗呢幾個人，今年呢就冇緣見到阿 Stephen， 大家只係通咗個電話啫。我意思嘅係 Stephen Leung， 大家有機會見嘅就係 William Chan， 因為喺晏晝呢，花園餐廳度啦，大家見完，但係10幾年嘅花園餐廳呢，亦都要結業啦。佢呢亦都係 Adrian 嘅代父 David Lam 呢，亦都可以寫咗書。當佢哋問及阿 Byron 嗰陣時，Brian， 我亦都唔知。William 呢，亦都問Samson， 亦都問 William 點。原來 William 係喺 LA 嘅。呢兩個禮拜可唔可以揾翻呢幾個人呢？至於 William Chan， 其實同我大嫂都係喺日本銀行公司度做。佢呢唔相信呢個 IMF 嘅主席係無辜。當佢買個盒攞嚟擺嘢嘅時候呢，我同佢分析膠嘅盒係好啲，終於佢亦都係買咗。成功將自己周圍成功嘅人做一個分析嘅時候呢，可能自己成功嘅機會會高啲。身邊有啲人做生意，後尾失敗咗，自己慶幸啦，自己離開咗冇。身邊有啲人呢，冇做生意，而家希望做，好似 Richard 咁樣。另外呢，我亦都教咗阿 Richard 呢 app 寫 app， 佢會唔會有時間學呢？但係呢，最低限度我就覺得佢都唔 appreciate。聽完呢，以為我講得太多，與其係咁呢，自己亦都唔好費事。除咗 William 之外呢，今次返去呢，就係大部分時間呢留咗喺屋企休息，亦都發現呢，三家姐好多時呢，儲 coupon 慳錢，整咗個門鎖，整咗個窗上面，整咗個廁所少少。間屋已經唔同晒，好多位，因為住嘅人呢已經少咗。再過多1年會係點呢？ Singularity 呢個字，我教咗俾家姐知。我哋呢睇咗3出電影，3出都係好精彩嘅電影。最後嗰出叫 Source Code， 可能我都要寫翻低，研究一下。仲有一出呢，就叫做不會再讓你孤獨，由舒淇。第一出呢 Pirates of the Caribbean 呢，因為攰得滯呢，所以冇興趣。睇嗰陣時都唔見得好開心，所以呢，睇戲嘅嘢呢，好多時係講心情。郭源原來病咗1年半。